我哋啊學佢咯，係嘛？有啦，係咪？得啦，係嘛？西經吹嗱，佢呢個留意下我呢個技巧啊！嗱，咁樣回筆，回咗之後咧，第一遞，聽唔聽啊？係啦，呢度嚟第一遞呢個叫做節差鼓啊！好，呢度拍密啲，拍密啲佢，就算俾佢抿咗都算啦。好，凍啦佢。嚟咁樣，長嗰題嘅，因為黃豆咧好少拉咁長嘅。呢度震一震嘅。佢係咁噶啦，唔係直落嘅，就係呢度好似震得多過頭咗少少。吹拉長。唔係我寫唔好，係佢係咁嘅。嗯。嗯。西經吹味入，幽香嗱，香字咧就寫細啲啦嘛嚇。點咁多點？呢個好輕噶嘛。玩嘢又冇錯，玩嘢。嗱，嗰度抿咗就由佢啦，我哋好。襯。哦，抿咗又有啦佢。係啦，嗱睇呢個撇咁樣，係咪？動起少少咁樣嚇。係啦，抿咗就抿咗。襯積，嗱你咁樣嚟。次次我都寫咗幾張字。輕輕筆寫大字，同埋呢度圈都得埋佢。好，虛談流講得呢啲係黃鐸嘅作嘅詩嚟嘅，佢啲詩係麻麻地，我覺得唔知佢啱乜啦。點，哇！佢有滷水嘅滷字，咪係啱啊，就係滷字啊，我覺得。可以滷水鵝、滷水鴨。滷水鵝好食啲。我貴啲咪？哇！寫到對咩？好多字喎，真係。唔係好多啫，呢個40個字啫嘛。多輕筆咧，加少咗上去，咁冇尖，雙，呢個重啲啦，響。向右飄啲，即係呢度啊，向右側啲，向谷。哎呀，我上個頭啊，要打開嘅，即係呢度，係啦。發清機。向左向右，
再拉一拉㗎啦。嗱，咁我哋依家呢度停咗啊嘛，點駁咧？咁駁啦嘛，咁樣之後拉過嚟，呢啲嘅裝架構啦。嗱，本來我哋咧就係咁樣啊嘛，佢唔係佢點喺呢度，即係個圈，即係透個圈俾你睇到嘅。好，嚟，企，拉上啲，啊，拉晒佢，拉，企。係啦，喂，陣你舒服啦。人淡聽從去，咩叫做人淡聽從去？即係清淡嗰陣時啦，係咪？即係膽固醇高食得清淡啲。可能係啊。聽從去。嗯，真閒着洗若歸喎。留意我哋用筆係回下嘅嚇。床風，哦，佢呢個去字咧就係斜斜地夾喺呢度。好，真閒洗若歸啦，呢個就理解到嚇。個真得閒咪係洗下藥啦，係嘛？嗱，呢個係咪？呢個閒字呢個一筆嗱咁樣借落之後咧，好未剔嘅反咗個筆先上。呢個係王羲之寫選嗰個寫法嚟，咁樣反咗之後先剔上去嘅。係啦。寫佢個牌子。斜斜地上咁樣，呢個咧後尾張大千就將佢發展到以前旺角咩五月花，新興五月花個花字咧就係咁樣三節棍咁樣斜上嚇。OK， 好啊，呢度啲等嗰啲嗰個影起嚟舒服啲，我哋寫得舒服啲嚇。OK， 若歸。嗯。唔好咁尖。你就係咁樣攣下，攣下佢嚇。睇唔睇到我呢個寶蓋頭寫到側咗喺左邊？同埋成個都偏咗左邊啊！呢個係佢咁樣嘅。木規靈境外，呢個錄重啲啦，動起支筆。又要拉啦吧啊！辛苦你啦，係咪？拉到尾係。啊，今次唔使拉到尾。你拉到尾好嘅，你話啱。唔識解喎呢頭詩。我都唔識計。直直地向右邊斜過嚟，靈境外，默默一歐飛。向
呢邊斜，呢個咧向呢邊斜就係 D， 合埋佢，一二飛。尖個頭 ，OK， 好，再拉個少少都得，唔拉都得，好，得就咁都得，因為點解咧？我唔會寫到底。唔係啲寫俾我哋啊寫啊，你話靠字寫到甜蜜啊嘛，全部都係啊，填到佢密咗。唔好死。係咯。 OK， 好。